咁我而家咧已經拆咗3條出嚟㗎啦。其實咧拆嘅時候咧，注意係乜嘢咧？就係嗱，佢呢度咪有幾支鋼針嘅。佢呢啲鋼針咧，你會見到係穿住中間啊嗱，呢啲窿嘅。咁只要咧就係一陣拼嘅時候咧，根據翻個順序嚇，逐個窿咧就壓翻落去就 O K 㗎啦。各位網友大家下午好啊，我係文仔啊。今日係2025年8月30號星期六下午嘅2點鐘啊。嗱，我而家咧就唔係練鋼琴啦，我而家咧係要整鋼琴嚇。咁呢2日係等緊啲乜嘢咧？係等緊新買嘅呢一支嚇潤滑劑啊。咁我而家咧係睇咗網上面嘅教程㗎啦。具體就係話啦，點解嗱，好似呢啲琴鍵啊，佢會彈唔起咧？係咪？又或者係有啲琴鍵嘅位置係冇聲咧？咁係咪嗱？呢度撳落去冇聲嘅係咪？點解咧？咁樣係咪啊？撳落去冇聲嘅咁原嚟咧，佢話可能係裡面啊，就係有啲受潮啦，然之後咧就係嗰個回彈嘅位置咧就棘死咗，潮濕可能有少少生鏽棘死咗咧，就彈唔翻上嚟咧，就導致咧就響唔到，同埋咧撳落去係彈唔起咁樣嘅。咁我而家咧就要將個鋼琴拆起佢，睇一睇裡面究竟係咪咁嘅情況啦。咁因為大家都知啦，我呢個地方咧就比較難聽啲講，叫做係亂七八糟嚇。咁變咗咧其實呢個鋼琴裡面咧係好多年都冇點叫做係維護過噶啦，同埋打開嘅時候，我都驚會有啲蛇蟲鼠蟻喺度嚇，所以而家咧就先慢慢將佢一塊一塊板咁樣拆咗出嚟先。嗱，咁啊其實個教程咧就有講過噶啦，點做嘅咧咁嗱，先梗係關咗個蓋先啦嚇，關咗個琴蓋，咁然之後咧呢個蓋可以揭起嘅，嗱呢個蓋係揭得起嘅嚇，哇一揭起，好污糟，嗱可以見到好污糟嚇。咁其實喺呢個琴箱裡面咧。有兩個掣嘅，嗱呢度有2個位咧，起咗個卡扣咧就成塊板啊，即係呢塊面板咧就可以拆落嚟嘅啦。咁我而家咧就慢慢架起部機，跟住就拆出嚟俾大家睇睇。嗱，我而家已經架起個攝影機嘅啦，跟住咧就開始拆呢個板啦。嗱，成塊板係可以拆出嚟嘅啦嚇。哇！真係好潮濕啊入面，俾大家睇睇有幾潮濕，發晒毛。嗱，大家見唔見？成個位嚇係發晒毛嘅成塊板。咁一陣要抹一抹佢啦，可能。然之後咧，呢個位啊，下面呢個位嚇，嗱俾大家睇睇，下面呢個位咧一樣係可以拆嘅。咁好似係咁樣啦，揭起個蓋咧，跟住係咁樣稱起就得噶啦嗱，係啦，就咁稱得噶啦，好簡單嘅。哦，哇，真係咁大工程哦！見到咩原因啊？逐啲影俾大家睇下，嗱，成個位影俾大家睇。咁點解會有啲位係回彈唔到咧？嗱，大家見到呢個鍵係回彈唔到嘅。咁呢個鍵對應嘅呢個位大家見唔見啊？係回彈唔到啊！呢個位係冇咗一個木頭噶啦，已經嗱呢個位係冇咗個木頭嘅嚇。咁然之後咧，一路掃翻過嚟見唔見咧？呢個錘係斷咗嘅。咁俾大家睇睇成個構造啦，嗱真係都發毛發得幾犀利噶啦，潮濕啊！咁啲木咧可能都已經係有啲霉爛咁樣噶啦。嗱，呢度可以俾大家睇睇啦。首先第一個呢個位點解唔彈起身？係因為呢個按鍵啊，見唔見啊？嗱，呢度呢個位啊係斷咗啊，嗰嚿木頭應該唔係講斷咗嚇，係呢個接口位移咗位，所以一陣睇下點樣 keep 翻佢過去就 O K 噶啦，呢個位置嚇。咁呢度可能好容易搞。另外咧，嗱，另外可以望到呢度係斷咗一嚿木頭落嚟嘅。咁呢嚿木頭咧對應翻係喺邊度嘅咧？我一陣都仲要慢慢睇翻。哦，嗱就係呢個位啦。見唔見啊？嗱，呢個位空咗嘅，嗱冇咗呢嚿木頭，咁怪唔得冇反應啦。嗱，撳唔出聲咁呢個又解決咗啦，應該可以知道咩回事。咁然之後呢邊亦都係呢度係2個錘都唔見咗嘅，係嘛？所以又冇聲啦。其實就係咁樣啦。哇，咁要揾翻呢啲錘出嚟先得喎，好麻煩喎。如果咁就，哇，真係好麻煩啦。咁我而家咧就慢慢諗計先。
嗱咁點解呢個錘仔會跌到落嚟嘅咧？咁樣嚇，可能係佢啲膠水啊，就已經係唔黐啦，係嘛？佢淨係單純靠呢個即係筍位咧，可能唔會好實淨咯。所以就變咗咧嗱，我而家就算係吸翻佢入去都好啦嚇，呢個位吸翻佢入去都好啦，佢都會彈下彈下會跌翻落嚟嘅。所以我而家咧係諗住咧就攞呢個膠水啊嚟去將佢嚇嗱鬆嘅，大家見唔見？嗱一撳都鬆嘅，咁我就諗住攞啲膠水咧。就係將佢黐實佢先嚇，逐啲嚟，逐個按鍵搞。諗另外呢個舵呢個位點解佢又彈唔起身呢？咁係因為呢，真係呢個位嚇，啱先係棘住咗喺度，咁我就已經將佢呢就攞咗落嚟啦。攞咗落嚟之後呢，而家又咁樣黐翻上去嚇，咁就希望係可以呢，就係搞翻正佢咯，即係黐翻上去就 O K 噶啦。咁但係而家我係諗呢，就唔黐呢度嚇，我就將呢粒嘢將佢轉移過嚟。呢啲位，因為呢兩個鍵會經常用啊，咁我而家咧睇睇邊度鬆嘅，我就先拆佢出嚟，轉移一下過去先，然之後再上網咧就買翻幾粒呢啲咯，以備日後咧就真係搞唔掂嘅時候咧又可以換啦。因為咧隔離呢度啊，真係冇咗呢兩粒嘅位置啊，應該係跌咗落去底部啦。咁我就而家係用個電筒點樣照咧，都照唔到佢喺邊度，變咗咧就只能夠係點樣咧就。真係先攞住後面嗰啲唔彈嗰啲音嚟備用住先啦，先落啲膠水塗佢，跟住就又再好似隔離咁樣黐翻上去就 O K 啦。諗一路咧係諗住將呢啲啊拆出嚟咧，就移過去中間啲位置嘅時候咧，發覺係好實淨嘅。唯一咧又發覺有個比較危險嘅位置就係呢度啦，嗱呢個位啦，見唔見啊？移咗位啦已經嗱，成個位置已經係褪出嚟啦，佢嚇已經係褪出嚟啦，所以呢個咧又要先攞咗佢落嚟啦，已經危乎啦。成個位危乎啦，真係嗱，見唔見攞咗啦？咁攞咗嘅情況底下咧，嗱一攞出嚟，佢冇回彈力啊嘛，呢度已經沉咗落去啦。嗱咁隔離呢度呢個已經係俾我攞走咗噶啦，冇計啦。嗱呢個已經沉咗落去啦。咁呢個鍵咧，其實就點講咧，都會用到嘅，所以就黐翻喺呢個位算啦嚇。就係最想咧就係。將呢幾個嚇最低音嘅呢幾個咧，就是但拆一隻落嚟咧，就放翻喺中間呢個位置頂住先嘅。咁而家就真係嚇跌咗兩個落去，咁就係啦，睇睇係去邊度抄翻粒出嚟先。要先將呢個影個相啦，然之後上網買幾粒先嘅嚇。諗除咗啦，就黐翻實呢啲小錘仔之外啦，咁而家都上網揾緊呢個配件噶啦。然之後咧就我發覺啦，就係呢啲鍵盤啊，呢個壓條啦嚇，亦都可以拆嘅。因為我諗住咧就係點樣咧？呢個位咧啱先係有兩粒錘仔係跌咗落去噶嘛。咁我諗住咧就係拆開呢個壓條啦，然之後咧就睇下係咪可以成個呢啲鍵盤啊稱起身之後咧就睇到佢嘅底部嚇，睇下嗰啲跌咗落去嘅錘仔揾唔揾得翻嘅。咁如果揾得翻嘅話咧，就好辦啦！今日都可以將呢啲按鍵咧，就全部叫做係修理翻響先嚇。咁至於咧嗰支咁樣嘅潤滑劑咧，其實就可用可唔用啦，因為而家唔涉及佢個回彈嘅問題嚇。咁就真係可用唔可用。咁我先拆咗呢個壓條先。嗱，而家咧壓條嘅螺絲啊已經俾我拆咗出嚟㗎啦。咁應該咧係成條壓條啊可以稱起㗎啦。誒真係喎啦，可以攞得起啦嚇。哇！都有啲布條喺度嘅喎，已經又係受晒潮咁啦。咁嗱，可以睇到啦，成個按鍵已經呈現咗出嚟啦。呈現咗出嚟之後咧，嗱呢啲咁嘅木屑咧就真係嚇，唉，真係咁多年啦。咁而家咧，我覺得咧就可以咁樣嘅啦，就成個按鍵咧係攞起身嘅嚇。嗱，大家見唔見啊？呢度係可以攞起身嘅。咦，木斜嘅喎，嗱，可以先睇下係咪可以逐個將佢攞起佢先。如果攞起佢就好辦啦，咁啊嗱，呢度可以攞得起嘅話就好辦啦。睇下可唔可以嚇，因為都有啲絕住嘅。咁我試下慢慢撬佢上嚟先。誒嗱，可以啦嗱，見唔見啊？成個按鍵嚇斜嘅喎，哇！條木係斜嘅。嗱，真係第一次拆呢啲嘢嚇。咁啊拆咗出嚟之後咧，就有多啲空間可以望下裡面啦。起碼打個電筒都睇到啊，有就有，冇就冇啦，係咪？如果係跌咗落最深嘅位置咧，我都唔知點樣伸隻手入去啦。咁而家隔離呢啲位係嘛？
呢啲位亦都可以㗎嗱，呢啲黑色按鍵呢啲位啊，咁我慢慢拆先。咁我而家咧已經拆咗3條出嚟㗎啦。其實咧拆嘅時候咧，注意係乜嘢咧？就係嗱，佢呢度咪有幾支鋼針嘅。佢呢啲鋼針咧，你會見到係穿住中間啊嗱，呢啲窿嘅。咁只要咧就係一陣拼嘅時候咧，根據翻個順序嚇，逐個窿咧就壓翻落去就 O K 㗎啦。然之後除咗上面呢度有窿之外咧，下面呢個位都有㗎啦，見唔見啊？都有幾支鋼針㗎，咁就一一對應翻咧，就實冇錯啦。咁而家咧係仲可以咧，就係慢慢咁樣嚇，係將佢咁樣拆落嚟嘅。嗱，我單手試下先嚇，因為係有位走到咧，佢就好容易上㗎啦。呢啲位嚇，唔好用蠻力，一定要用少少陰力，係嘛？等嗰個落錘仔嗰個位置可以落到去先。嗱，呢度喺度要慢慢陰力陰佢上嚟。嗱，見唔見啦？拆咗啦，嗱，咁啊一路排翻整齊先嚇，就。呢度咧就好辦啦，再整多2個嘅話咧，估計一陣就好容易可以睇得到噶啦。咁其實拆嘅話咧係唔難嘅，如果上面頂住咧就直接起佢得噶啦。嗱，見唔見？直接起佢啊，因為佢係可以彈噶嘛，呢度係可以彈去嘅。咁就嗱，慢慢撬佢出嚟嚇。咁我咧呢個時間咧就慢慢撬多幾個先。嗱，已經可以伸到隻手落去啦嚇，已經可以伸到隻手入去啦。咁啊睇下摸唔摸得到嚇，睇有幾深嘅。哇，裡面都好深嘅喎。嗱，裡面都好深嘅嚇。呢個時間咧，遞部手機入去，用閃光燈影個相，睇下入邊咩環境先。嗱，咁呢個時間咧就上手機啊，遞入去影個相。嗱，可以見到，哇！大家睇唔睇到啊？係深不可測喎。如果咁樣嘅話，就真係要移鋼琴出嚟咧，就大陣仗啦。嗱，咁真係咧頭都痛啦，隻手啊伸唔到落去啦，因為太深啦。影咗相亦都睇唔到啲乜嘢。咁呢個時間咧，我諗起啦，腳踏位置嗰度啦係有塊板嘅。咁呢塊板點樣拆咧？我係唔識拆㗎嚇。啱啱通過我哋萬能嘅抖音，終於睇咗幾條視頻之後，發覺原來係點樣拆嘅呢？我俾大家睇睇。咁呢度我唔搞佢住啦，一陣咧就等拆咗塊板，攞翻嗰幾粒錘仔，我先搞佢嚇。而家咧就俾大家睇睇下面嘅位置嚇。下面嘅位置呢度咧，真係可能個光線問題嚇，要先呢度咧就扭咗佢先嘅。呢度係有個螺絲啦，扭咗螺絲先。扭咗個螺絲之後咧，佢上面個上面嘅頂部嘅位置咧係有個卡扣嘅。嗱，大家見唔見啊？頂部呢個位置咧係有個卡扣嘅嚇，咁我都打咗燈俾大家睇睇。然之後咁睇可能仲清晰啲喎。嗱，呢個卡扣咧係咁樣勾住塊板嘅嚇。咁咧將呢個位往上一頂啊，成塊板就出到嚟㗎啦。我而家嘗試下先嚇，咁試下睇下唔用呢個燈光，可能大家都唔一定睇得到。誒，得咗啦，嗱，得咗啦，成塊板可以掹出嚟啦，已經。嗱，哇，做乜要墊啲夾板喺度嘅？唔通當時係有啲鬆動呢嚿嘢？嗱，而家可以大家睇到㗎啦，我呢塊嘢係，哎呀，哇，哎呀，真係跌咗幾塊夾板出嚟啊！可能之前係攞嚟要墊翻穩佢咁樣嘅。OK 啦，咁而家就目的係咩咧？拆開咗之後睇下裡面啊，見唔見我嗰幾個錘仔？睇唔清喎，真係。嗱，我自己揾先嚇。嗱，咁成塊板已經俾我拆咗出嚟㗎啦。我發覺咧，原來係連住條電線㗎啦。呢個咧係應該係嗰個防潮棒嚟㗎啦。因為我摸過去咧係熱熱地嘅啦。呢個位嚇摸過去，我諗住拆佢出嚟啦，係熱熱地嘅。咁而家係連住電線嘅，咁就應該係仲發揮緊佢呢個乾燥嘅功效嚇。咁裡面咧就可以睇到啦，其實就係啦。我而家係要揾翻個錘仔出嚟嘅，因為點解咧？肯定係喺呢裡面㗎啦嚇。哇！呢度好黑喎，睇下點樣可以俾大家睇睇光猛啲先。嗱，我就移開咗塊板啦。咁咧，俾大家睇一睇下成個環境，裡面就係咁樣㗎啦。咁個錘仔咧就肯定係跌咗落嚟嘅。點解咁講咧？咁樣，因為咧我發覺咧，我呢度隻手啊，其實係可以嗱，我伸隻手上嚟俾大家睇睇知㗎啦。嗱。睇見唔見我隻手啊？見唔見？咁所以咧喺呢個位
跌落去嘅錘仔，要麼就跌喺呢度，係咪跌喺呢個平面度？要麼就係跌落嚟底下呢個位置嚇。咁我哋而家咧伸個頭入去，唔好理佢，揾見唔見？誒，見到有粒啦，見唔見？嗱，見到有粒啦，哇！呢粒嘢矜貴啊，呢鑊嘢真係。咁啊，仲有㗎，應該除咗嗰粒，呢邊應該仲有一粒嘅。哇！真係，慢慢摷下先嚇。誒，呢度反而唔見喎，得一粒啫喎。嗱，不過得一粒都好啦，都已經解決晒我啲問題啦。有一粒都夠啦，因為我上網仲未揾到呢個配件啊，一粒都夠啦，咁就啦，執翻佢出嚟先。哇！嗱，我都話㗎啦，就係當時咧，就係真係發現咧。嗱，呢粒嘢嚇就係呢粒嘢啦，哇！我都話當時發現咧就彈下彈下死啦，嗒一聲跌咗啲嘢咁樣。哇！呢個發熱棒都仲好熱㗎。嗱，呢個發熱棒仲好熱㗎嚇。哇！真係緊要啦。咁冇理由嘅喎，係咪？咁呢粒去咗邊咧？係嘛？呢粒肯定係通過呢裡面跌咗入去㗎，又唔會話一開始就冇咗㗎。哇！呢個嘢真係〜咁呢個時間咧，我再揾一揾先，冇理由嘅，可能揸住支自拍杆咧就睇唔清嘅啫嚇，再揾一揾，冇理由揾唔到嘅。咁呢個咧就簡單啦，如果咁樣就慢慢一陣就可以將成個鋼琴，起碼中高音區呢一段嚇，中高音區呢一段全部唔響嘅鍵響翻晒先嚇。哇！我真係成個人趴晒入去地氈式搜索㗎啦，揾唔到，真係揾唔到。憑空消失咗咁樣，好似嚇，因為正常嚟講，佢其實就係呢個位啊嘛，係咪先？嗱，啱先就係呢個位嚇。咁正常嚟講咧，啱先就係不嬲都係呢個位噶啦，咁就係冇咗噶嘛。咁呢個位冇咗嚇，你就算點樣跌都係跌翻喺呢個範圍啫，係咪先？連呢啲罅都入唔到噶啦，可以講下，真係係嘛？會唔會真係喺入面咧？咁就唯一係解釋就喺呢裏面嚇，將呢度拆翻出嚟再望一望，睇下呢度有冇知啦。因為咧啱先咧。喺呢個位置，呢兩粒跌落去嗰個位置啦嚇，其實就係有一粒就喺啲下邊嘅啦，有一粒就喺啲下邊嘅位置咁樣揾到嘅。咁而家咧真係啦，一路掃過去嚇，呢度一粒已經有啦，咁啊就係剩翻呢一粒冇嘅，睇下係咪喺呢度？如果喺呢裡面嘅，就今日完成任務。嗱，真係經過一番努力之後咧，都係揾唔到，冇計啦。真係唔知去咗邊度，我連嗰個叫做係鋼琴罅我都抄埋啦。點為之鋼琴罅咧？嗱，就係呢個彈簧裡面嗰啲位啊，我都抄埋啦。嗱，包括大家睇到嚇呢啲彈簧，我諗住佢係咪會跌咗落嚟落面嘅呢啲罅位咧？嗱，成條罅呢裏面嘅罅抄晒啦，全部都冇嚇，全部都冇，真係好似消失的他咁啊！冇辦法啦，呢鑊嘢真係嗱，揾佢唔到啦，冇計啦。只能夠呢個配件嚇，要用到嘅時候就上網買啦，唔用到嘅都唔理佢住。嗱，咁琴鍵咧就俾我拆咗咁多出嚟啦，而家咧就要慢慢裝翻晒上去先，跟住咧先至再咧就係裝最後嘅呢個配件嚇，因為始終咧就係有個粒位出嚟咧就好裝啲嘅。咁而家咧就先裝好啲琴鍵先。嗱，俾大家睇睇啦，其實安裝就好簡單嘅，好似啱先咁樣，其實都係對翻啲窿嚇。咁我咧就要前提咧就要先提一提佢啦，等佢咧俾個空間嚇。塞佢落個窿嗰度咁樣嘅，咁就唔好話咧就有太多嘅一啲即係叫做岩岩巉巉啲位啊，令到佢咧就受損嚇嗰嚿嘢。畢竟都好似望落呢支嘢咧比較脆弱咁啊。嗱，呢度將佢先提起佢嚇，俾個空間佢入去先，即係好似砌積木咁啊！而家真係話犀利啊！即係嗱，成個位嚇，逐個積木慢慢砌，唔好急。就 OK 噶啦，因為佢啲位咧經過即係成個琴咁多年啦嚇，佢其實佢自己都已經係夾得好靚仔噶啦。嗱，留翻啲位俾佢入就 OK 噶啦。前面個位咧佢自己係會配對噶啦。咁呢個咧就稍為係會辛苦啲嘅呢個位嚇，因為有粒螺絲喺下面。係啦，對翻準先。OK，嗱 OK 啦，呢邊就已經裝好咗啦嚇。另一面到近嘅呢度啦，近嘅呢度係第二個位影俾大家睇，近嘅呢度亦都係咁樣，逐個逐個裝落去就 OK 嘅啦嚇。咁爛咗嗰個位置咧就裝最後咯。
嗱，對翻住啲窿，好輕鬆嘅啫。誒係喎，呢個係兩個。OK， 一定唔可以用蠻力嚇，一定係要用陰力嘅，一定要用陰力。咁留空嗰個位置咧，就最後裝就 OK 噶啦。留空嗰個錘嗰度，即係有損壞嗰個件嗰度，最後裝就 OK 噶啦。嗱，一對應嚇，好貼服嘅。咁呢個留空嘅，呢個第二個先裝呢邊。嗱，最後呢個嚇，最後就係壞咗嘅呢個件啦。最後裝佢就 OK 啦。OK， 大功告成。嗱，俾大家睇睇下，琴鍵咧就好簡單，就全部裝翻晒上去啦。而家咧呢個鍵咧，因為個錘仔揾唔到嚇，所以就冇辦法啦。始終就係等佢保持住呢個角度先嚇，冇計啦。呢啲就係咪啊？要揾到配件先得啦。咁啊，反正拆亦都好簡單。咁而家到最後係點樣咧？嗱，呢個位嚇冇咗嘅，就將佢黐翻上去，咁就 OK 啦。咁我先黐埋佢先。嗱，咁就一個配件已經裝埋上去，黐住咗噶啦。咁黐唔黐得穩咧，都要等啲膠水乾嘅嚇。咁起碼有啲黏力先啦，唔會話咁容易，好似之前咁樣，噓一聲就成粒跌翻落嚟嚇。俾大家睇睇成個裝好嘅情況。嗱，可以見到噶啦，就係除咗呢個位嚇係唔掂當之外咧，其他問題都已經係不大噶啦。誒，點解呢度有塊呢啲嘅？有塊呢啲紙喎，其實都冇咩用噶啦，係咪？啲螺絲嗰啲位嚟啫。咁就嗱，以前唔響嘅嗰紮件嚇，又響翻啦！哇，勁啊！哇，勁啊！嗱，真係嗰啲音係差啲㗎啦嚇，大家就住嚟聽啦，我都就住嚟彈啦，冇計啦。好，冚翻蓋，大功告成。個底板咧，我已經裝咗㗎啦。咁呢兩塊係乜嘢咧？佢唔係夾住佢唔平穩嘅，係真係嗰個潮濕咗之後咧，啲夾板啊嗱，成塊離咗出嚟啊，冇計啦，呢啲唔要噶啦，冇用噶啦。咁啊已經係扣翻咗個扣噶啦，嗱，扣翻咗個扣喺啲上面嘅，扣翻咗噶啦。咁 OK， 裝翻好成個壓琴鍵嘅壓條，然之後裝埋啲板，就大功告成。嗱，噔噔噔噔，大功告成啦，大功告成啦。咁真係啲按鍵啊，而家逐個嚇彈下佢，唔好理佢。嗱，都響嘅，除咗揾唔到個掣嗰個嚇，都響嘅。哇 ，OK 啊嗱，今日咧好開心啊，終於整好個按鍵。咁原來咧係唔需要等呢支咁嘅嘢嘅，唔使理佢啦。咁就嚇，反正買都買咗啦，萬一以後有需要咧。嗱 ，OK， 今日呢個整鋼琴嘅分享就到呢度，多謝大家訂閱，拜拜。Hello， 大家好，我係廣州金鵬律師事務所合夥人 Stephanie， 我哋提供專業嘅內地財產繼承一站式法律服務，有多年嘅處理財產糾紛經驗，唔使專程飛返嚟內地就可以搞掂，方便快捷有保障。話係我細佬文仔介紹嘅，仲有95折優惠添，有需要嘅朋友快啲聯繫我啦。